心水就1、2、3就開步啦。好識。留意左手冇腳頭。如果誤人咗咧，就你睇我，我睇你，總之咧就唔好俾人哋影響。係你哋自己5個睇5個。翻嚟呢度，就佢哋啦。平時都要練好啲。我哋記得有一年咧，香港大學嗰個運動場嗰度成100幾人玩太極，咁啊到時咧隨時啲咩時玩到啦，唔使嗰陣時先彩排啦。我哋慣咗跟大隊，人推後我人推後，我又推後，人上步我又上步。唔記得嗰啲就望隔離左右。後隻手，唔拉入啦，唔係拉後面，拉得唔夠後，唔好過腰啊嘛，唔係嗰個過腰，佢搞錯咗，唔係嗰下唔對，你拉到嚟呢度啫嘛，我拉到嚟呢度噶嘛，所以就係錯咗。啱啲，40就趴旁嘅啫，但係40就係帶頭嘅嚇。唔係咁樣啊！你咁樣撥開，學面掌啊嘛，用一邊。壓筋手望下，上行下踩，腰手帶手。你錯咗啊，梅姐，你錯咗啊，立手。聽唔到？唔錯啊！你唔係向到右邊啊，向左邊啊，應該。我呢度咧左腳，依家咪左腳咯。我下錯嘅一路諗住佢。快你哋起身，你哋做兩穿梭，係一齊起式嘅其實。跟翻大隊嗰個速度啦，一齊出腳，一齊搬條。1、2、3，對後，右轉，走人，嗰邊係左啊，邊就轉呢邊，轉到呢邊啱嘅。到時睇下個台。